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都冇同大家 update 過我哋嘅近況。咁其實咧，自從上次嗰條英國拍賣樓出咗街之後咧，其實都有唔少人問啦。啊，到底你買咗係啲咩樓啊？咩類型啊？喺邊一度？咁事隔2年3年啦，咁其實咧嗰層樓我依家已經裝修完賣咗啦，所以咧我就可以好公開咁樣同大家講，我哋嗰層樓到底買翻嚟嗰陣係點樣嘅咧，同埋賣翻出去又點樣嘅咧，係賺錢啦定係蝕錢？咁我哋咧呢一度咧就係位於 Manchester 嘅西北方啦，咁就喺 Bolton 同埋 Manchester City 嘅中間。咁如果我哋咧嗰個位揸車過去 Manchester，大概就係半個鐘到。咁如果塞車就另計啦，當然。咁我哋買嘅咧係一個2房嘅排屋啦，咁就都有成過百年歷史噶啦。咁我哋攞鎖匙當日咧，一行到入去間屋，其實已經有一陣噏臭味啦。我哋都想像唔到之前嘅人係點樣住喺呢度啦，定還是真係佢丟空咗好耐。至於原來最後發現咧，佢啲噏臭味咧應該係來自佢嘅地氈啦，佢啲牆紙啦。好似圖入面咁樣，你係見到有啲角落咧係霉晒嘅嗰啲牆紙，係因為咧呢間屋係有嚴重嘅 dam 啦，咁係直情係成幅外牆係漏水入到入屋。咁睇完個廳啦，咁就睇個廚房。咁廚房其實都係古色古香啲啦，有好有歷史嘅價值，同埋基本上呢間屋咧係冇一樣嘢留得低噶啦。同埋，我覺得佢個廚房完全係唔實用啦，所以我哋要重新諗過啲間隔啦，點樣擺啦，同埋裝修嘅風格會係行啲乜嘢嘅風格。咁俾大家睇下之前喺地產網站睇到嗰啲廣告相啦，唔知大家覺得同現實嘅相、現實嘅片有冇大分別呢？咁其實買得拍賣樓啦，我自己都偏好買一啲偏向舊少少嘅，因為我知道自己係唔係我都會全部拆晒佢再重做啦。咁我就直接買一間爛嘅，跟住之後由底到面都係我自己揀料。雖然咧都預咗一筆數去做裝修啦，但係當然啦，我哋 budget 行先，所以咧有得啲咩 DIY 可以自己做咧，咁就自己 DIY 咗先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咧就萬萬不能慳嘅咧，就係一個 boiler。個 boiler 咧就係一間屋嘅心臟啦，所以我哋都攞咗2000幾磅咧去 replace 咗一個新嘅 boiler 啦。睇翻個廁所，佢下面係磚，上面係牆紙啊！點解一個浴室都要用牆紙啊？佢唔驚發毛唔驚濕嘅咩？英國人做嘢我真係摸唔通睇唔透，不過咧值得一讚呢，就係個廁所咧個 size 都幾大嘅，咁佢可以 fit 得落一個 standard size 嘅浴缸啦，仲有一個企缸。咁俾大家睇下個主人房咯喎，我諗呢個主人房嘅風格係行緊敍利亞風裝修。你睇下佢個大咕窿，佢係濕晒㗎，跟住啲牆紙全部都係發晒毛。佢呢個入牆衣櫃呢，我諗我就應該唔會要噶啦，我會打爛晒佢，咁跟住間房又會再大翻啲。咁嚟到客房啦，一入到去咧就見到有條明喉喺度，咁我諗都要處理一下佢，如果唔係都幾核突。咁佢就呈現一個長方形啦，咁其實都幾好擺嘢嘅，但係點解又係連天花牆身都係牆紙啊？仲要睇落去唔止係一層牆紙咁簡單，睇啲廣告相都正正常常。俾大家近睇下個敍利亞咕窿啦，側邊全部都係毛，直情係見磚嘅啦。收樓嗰日已經睇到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咗特需以前喺香港做裝修嘅朋友啦，過嚟處理呢一件事啦。咁佢就同我哋講，除咗要喺室內處理呢件事之外呢，仲要揾到個漏水嘅源頭啦。咁要喺源頭度根治佢，止咗水之後，再去做室內呢，咁先至可以萬無一失嘅。咁由於我成間屋咧都係牆紙啦，連廁所都係牆紙咧，所以咧我就幫手一齊鏟牆紙啦。咁其實鏟牆紙咧就好容易嘅啫，女仔都可以做到。鏟完牆紙之後咧，又鏟埋底嗰陣嘢之後，就會見到磚啦。咁跟住佢哋咧就落咗一個叫做 DPM 嘅嘢，然之後咧再喺牆身封翻灰板。咁我因為中意光咧，所以我叫佢哋可唔可以做 spotlight 啊個客廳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就幫我做埋個 spotlight，加咗啲筒燈上去。咁批埋檔，油埋油，咁就靚仔晒啦。但係咧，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咧會有啲單調咧，全部白色。所以咧，我決定臨時咧要轉一幅特色牆。
同埋喺呢度咧有少少心得想同大家分享啦。DIY 的而且確係可以慳到唔少錢，但係咧我覺得自己做得到係做得到，但係你話係咪做得好就絕對唔係啦。因為做得到絕對唔代表做得好，所以如果各位專業人士路過見到我咁樣游游咧，對唔住你唔好鬧我，我已經好努力去盡量做好我呢件事噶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下我哋嘔心瀝血嘅成品啊！咁呢一間呢，就係我哋之前敍利亞風嗰間主人房啦。咁我呢，就拆咗佢本身個 built-in wardrobe，就將佢放咗一個床頭櫃、床頭板咁嘅嘢啦。咁上面呢，有翻少少厚度，咁起碼可以擺下啲電話啊、垃圾嘢、臨審嘢都 OK 嘅。跟住呢，我就諗下啊，如果加燈帶會唔會再靚啲呢？喺佢哋就嚟整好之後呢，我就決定要加燈帶啦。所以最後呢，影相出嚟呢個效果係比依家咁樣睇仲靚。咁另外一個重點位呢，就係廚房啦，呢個廚房絕對係我嘅得意之作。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本身個廚房呢就係 L 型嘅，依家呢就兩條直嘅，仲有個 island，我就最中意個 island 啦。點解我會話呢一個廚房係我得意之作呢？係因為除咗佢呢個廚房係我夢寐以求有 island 嘅廚房之外呢，佢嘅價錢呢都係非常之咁 amazing 嘅。佢呢一套櫥櫃啦，唔連 worktop 咧，我淨係用咗千幾磅，咁就已經買到。除此之外呢，個水龍頭都要讚一讚。呢個水龍頭係可以掹出嚟，跟住之後清洗個星盤嘅。不過呢個星盤如果可以再大啲呢，咁我就會再開心啲。咁由於呢，我都係嫌個廳呢太白太單調啦，就算油咗藍色之後，所以我最後呢都加多咗一個特色牆喺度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，原來 B&Q 啲油漆咧都有貼紙貨噶喎。因為我呢啲慳妹咧，得閒就會去 B&Q 睇下有啲咩貼紙貨啦。咁啱就見到呢一桶油漆5磅啫，油完呢幅牆之外仲有剩喎。所以如果大家要裝修嘅話咧，得閒咧就可以行下 B&Q 睇下有冇啲咩貼紙貨可以儲定先啦。大家覺得我油樓梯呢隻色靚唔靚呢？咁嚟到洗手間啦，咁大家都記得我哋呢一個洗手間都係比較大噶啦，但係呢，我有啲後悔嘅呢，就係個浴缸其實基本上都唔會點用，反而個企缸會成日用呢，就裝得咁細，其實應該可以再大啲都夠嘅，唔使跟翻舊位。咁白色個3面牆嘅磚呢，我係喺 Homebase 特價嗰陣買嘅，嗰陣係3磅嘅一箱啦，咁就3面牆加埋大概買咗百零磅。咁另一幅咧 feature wall 咧，我就買咗六角形磚啦，淺灰色嘅，去襯翻呢一個白色。因為如果4面牆咧，佢都係白色嘅磚咧，我會覺得好似香港嗰啲公廁。好啦，嚟到最後黑房啦，咁我都無謂搞咁多嘢啊。由個白色本身其實想整個 arch 咁樣嘅，但係整咗一個之後發覺，原來都幾難整㗎喎。咁所以咧，我整咗一個就放棄咗啦。如果你細心睇到咧，我哋啲燈掣啊，同埋啲電掣位全部都係換晒身。咁嚟到最後啦，我諗大家都好想知道我賣咗幾多錢。咁我哋呢，最後好好彩啦，經歷咗2個賣家之後呢，我哋係賣到130千嘅。咁喺呢度呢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賣樓流程啦。因為呢，原來英國人都唔係我想象之中咁蠢嘅。咁我哋就係5月頭擺咗上 market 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唔知點解要隔1個月，6月先有 viewing，咁就好多 viewing 啦。就1個禮拜之內，我哋就已經收到3個 offer。咁3個 offer 最後我哋揀咗個價錢最高嘅 offer 啦，咁就係141千嘅。咁去到7月咧，佢就做 survey， 做完 survey 之後咧，佢就開始同我講價啦。咁其實佢係講翻9000幾磅嘅價啦，叫我又要幫佢換翻個窗啊，個屋頂有青苔啊，噼里呱啦嘢。咁我就梗係唔制啦，你嗌高咗9000，然之後到好啊，我賣俾你，你又話哦，咁你減翻9000啦，咁條氣唔係好順，所以咧，咁我就唔賣俾佢啦。咁去到8月啦，咁就 back to market。8月都有幾個 viewing 啦，然之後喺8月尾咧都收到啲 offer 嘅，咁佢哋有講價啦。咁當然啦，我自己都好衰女咁樣 back to market 嘅時候，我冇減價，我仲加咗價係135千。講下價還下價之後，最後成交價咧就13萬磅。咁我哋就9月 accept offer 啦，咁最後11月20號咧，我哋就成交啦。我覺得喺我眼中咧，我覺得佢都係算快嘅。
咁今次賣樓咧，我就冇用翻上次香港人律師去賣樓啦，因為咧我就覺得賣樓冇乜需要把關嘅地方。咁我今次咧就用咗 agents 佢哋一個 package 嘅律師。咁我覺得個價錢係非常超值嘅，因為我係唔係我都要俾 commission 俾 agent 啦，就1,800磅。咁如果咧我用埋佢哋個律師個 service 咧係2,500幾啫，其實即係加多800幾磅就可以。咁講效率咧就一定唔會夠香港人律師嚟。但係雖然佢有時冇覆我或者遲咗覆啦，但係呢一個價錢我覺得佢絕對對得住。咁裝修嗰度咧可以自己 DIY 嗰啲咧，我哋都自己 DIY。咁而自己做唔到嗰啲咧，我哋就請咗特需個好朋友啦上嚟幫我哋裝修嘅。喺呢度咧都要好多謝佢咧收我哋呢個友情價啦，所以喺度都幫佢做埋一個廣告。咁佢哋咧喺倫敦係有開裝修公司嘅，咁佢哋全部都係香港人嚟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PM我將佢哋嘅公司資料 send 俾你哋。咁多得佢哋啦，我哋個裝修成本咧係偏低嘅。咁我帳面咧好似賺好多咁，但係其實咧扣埋裝修成本啦、買樓賣樓所需要嘅 cost 咧，到底要幾多咧？咁我就留翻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啦，因為我都費事條片太長，大家冇心機睇落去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咧，記得幫我留言啦，分享俾你啲朋友睇，等我多啲動力，快啲出片俾大家啦。